就首先請我哋今次有份演出嘅同學上一上台先，我哋一間有啲即係儀式嘅都要請嗰啲同學上嚟先啦。有份演出嗰啲上嚟先。咁咧，我哋今晚嘅節目咁成功咧，當然唔少得就係業餘中心鼎力支持啦。我哋先請業餘中心負責人係謝宏宇主任，請阿謝主任，咁就請阿 Pauline 咧代表我哋同學攞個結業證書嚇。多謝謝主任先啊，多謝你嘅協助啊。咁咧就請留步喎，謝主任。今晚有個好重要環節，就係同我哋抽出5個大獎先。首先，第一位幸運兒係第9席9號，第1席1號，第1席1號，係。咁啊，多謝謝主任先嚇。謝主任，我哋有啲紀念品嚟送翻俾阿謝主任嘅，咁啊麻煩你啦。請落台啊！好啦，我哋跟住亦都請中心另位負責人戴小姐喎，你介紹下好唔好啊？係，請我哋嘅戴麗容小姐。阿容姐真係出力啊！真係功臣嚟㗎，又請佢同我哋抽出5個大獎先啦！多謝你啊，戴麗主任。好，同我哋抽出5位大獎先。好啦，第一位幸運兒，第28席6號，28就係第10席5號，第10席5號。多謝你啊，阿容姐啊，我都咁稱呼你啦。咁啊，有咗紀念品俾翻你㗎，Pauline麻煩你啦。哦，咁啊，仲有啲更加豐富嘅獎品，我不如請老師出嚟同我哋抽獎好嘛？好啊！請宋老師出嚟為我哋抽獎。宋老師同我哋抽3份大獎先喎。第12席9號，第12席9號。第2位係24席1號，24席1號。好啦，今晚最後一個幸運兒，你估係邊個咧？好細 number 喎，我望咗度，第1席7號，第1席7號，係啦，第1席7號，應該係嗰邊嚟㗎。係請上嚟啦！咁我哋咧亦都有少少禮物送翻俾宋老師，感謝佢勞苦功高訓練我哋啊！有 Pauline 同佢代表啦，多謝你啊，宋老師，真係今晚辛苦你，我知道。咁另外咧，我就請師母，你都先出嚟喎，師母。掌聲歡迎師母。係師母，我要同你影相啊，師母啊！見到你，哦，好旺喎！第1席2號，第1席2號，哦呢個我講埋啦。第14席3號，第14席3號，嗱，好幸運啊！你哋真係。阿師母啊，有啲紀念品送翻俾你喎。阿 Pauline 代表，我要影相啊，師母啊，我要幾多錢？多謝師母啊！好啦喎，咁我哋今晚咁成功咧，都要有啲單位需要一致謝喎，不如你可以講講好嘛？有我哋中心嘅負責人謝宏宇主任、戴麗容小姐。咁另外咧，我哋今晚嘅舞台監督就係宋慈老師，仲有個宋慈大學隊，我哋亦都有啲紀念品交俾band 班嘅代表嘅喎，請出嚟啦！請我哋校隊代表。哦，我好欣賞你打鼓喎，我哋有啲紀念品送翻俾你嘅，再下一個。
強哥，請強哥，我都想認識下強有請哥啦。強哥。係啦，有請。仲有我哋嘅和音組，何家富先生、范翠娟小姐、周偉歡小姐、陳堅怡小姐、麥初偉先生，請個代表嚟攞咯，和音組同學。多謝我哋嘅和音組。嗱，今晚我都好認識有新藝苗嘅同學仔喎，好幫我哋好多。咁請新藝苗歌詠組嗰啲同學代表出嚟攞紀念品啊！多謝晒。當然仲有我哋今晚嘅幫我哋扮領、梳髮同埋化妝嘅 Maggie Lee 化妝學校，有請。Maggie Lee 化妝校代表。好啦，到攝影啦，我哋到嚇。原來咧，我哋今晚有攝影同錄影嘅喎，嗰個功臣就係我哋班長嚟嘅喎，就係蔡振超先生。我哋完之後要睇你啲紀念品。多謝晒。咁啊，今晚節目即係圓滿結束，喺呢度多謝你哋抽時間出嚟，俾啲鼓勵同埋支持。我哋祝各你身體健康，家庭幸福。多謝晒大家，多謝你哋啊！我哋下次有機會再見。多謝晒你哋，多謝。祝大家晚安。係。下次再見。好，多謝多謝。有，我哋同學有拍照嘅。嗱，啲同學我哋唔好走住喎，同學仔影大合照啊！好啊！嗰啲台下嘅同學咧，嗰啲或者嘉賓啊，將嗰啲食二嘅垃圾咧包好去斬去啊，方便我哋清潔啊！嗱，同學仔排好位咯喎，排好位啊！同學仔影相啊，影相。想影相？影大合照啊！同學仔上嚟影大合照啊！我哋我。多謝晒你哋啊！好，祝各位晚安。OK。